歡迎光臨淘多多西環分店，大家隨便睇隨便揀啊！各款熱賣嘅店長推介，各類嘅充電線，各類嘅手機配件，仲有各類嘅藍牙喇叭音箱，仲有各款有線無線嘅充電寶，然之後一啲電腦嘅配件，一啲手機支架同埋自拍神棍，然之後到我哋嘅小家電咯，有唔同類型嘅手錶、風扇，有唔同類型嘅空氣淨化器同埋小型嘅電器㗎。我哋獨家發售嘅 Tiki Home 小型電器嘅電鑽、膠水、噴霧等等各類型嘅五金用品，仲有文具玩具任君選擇啊！各款類型嘅個人護理產品，香薰、香梘、洗頭水、綠漱口水等等。今次嘅介紹就差唔多啦，大家想睇下邊間分店，歡迎同我哋留言話俾我哋知。拜拜。